好多唔同嘅飲喎。喂，咁我試一個9號先。咁你中意啲咩口味啊？唔酸果香凍。老闆就想要一個唔酸嘅果香嘅同埋凍嘅。4號或者9號咯。4號或者9號有咩分別啊？佢想問有咩分別啊9號咧，佢會帶咗個茶感。我要9號啊！9號啊，唔該。凍嘅凍嘅。要凍嘅。小冰。小冰小冰。乜嘢係咪得啦？係啊。OK。哇，老細呢個真係好有嗰啲白土味喎。通常要烘焙幾耐㗎？1年1個月？烘又好快。唔該，可唔可以幫我影張相啊？可唔可以同我影張相啊？可唔可以幫我影張相？唔該你啊！澳門有好多高質精品嘅咖啡店，快啲約埋身邊嘅 E 人 I 人朋友一齊去啦！